香港國際電影節第50週年嘅閉幕展映。電影嘅名叫做《超風》，係亞洲首映。I'm now going to start introduce not only our director but his wonderful production team as well as many members of the cast. 多謝大家今日嚟睇超風。喺香港好多 transgender 嘅綠色跨性別人士，喺香港都係有唔同嘅崗位。佢哋好多時候對一啲社會上面嘅議題都會即係企得好前，會好關心香港，好關心我哋嘅社會。呢套戲係用100萬成本去拍嘅，係所有嘢都非常之艱難。亦都好想去多謝我哋喺下邊有好多幫助過我哋去建立呢個故事嘅一啲跨女嘅朋友。多謝大家可以今日睇到我哋嘅人生嘅一部分。好多謝幫助過我哋呢套戲嘅人啦，咁希望可以快啲同大家見到面啦，大家到時再入場支持超風啊！謝謝你們選擇了我們的電影，希望你們享受其中。係我哋咁多人嘅心血，希望大家 enjoy。我覺得佢哋嘅故事有好多嘢係好能夠代表到香港嘅一種精神。嗰種精神有時我哋感覺佢隱藏咗，但係有時我哋感覺其實我哋好需要嗰啲嘢。